覺得收藏軍服最大嘅滿足感咧，就係即係自己好似拎咗一件歷史品咁。咁我最初嘅時候咧，大概70年代尾啦，開始對啲軍服有興趣，咁就想嘗試收藏一啲英軍嘅制服。咁但係英軍嘅軍服咧，通常咧喺嗰個年代咧，佢係劏到爛晒嘅。咁一退役嘅衫咧，佢就一定係割爛咗條褲又劏爛咗，衫又劏爛咗。咁你好難揾到 original。咁但係嗰陣時有幾檔嗰啲我哋叫喊冷檔啦，喺新填地街，可能大家或者有經驗嘅都有印象，就係鄧輝記啦仲有一間我唔記得咗乜嘢，有個婆婆同個肥佬老闆嘅叫做咩名我唔係好記得，但係我記得鄧輝。咁嗰陣時點解啲人要買呢啲爛衫爛褲咧？其實就係同佢哋還倉有關係嘅。即係譬如我有套我係現役嘅一個英軍咁先算啦。咁我還翻倉到期還倉嘅時候咧，咁我唔想還我對靚嘅 boot。咁我咪喺嗰啲鄧輝嗰度買對劏爛晒嗰啲甩皮甩骨嗰啲，咁你一翻到去嗰度掉咗佢就剔嘅啫嘛，冇人會 check 你啲嘢。爛衫咁咪又掉得又係剔，即係當你還晒。咁結果你咪自己可以 keep 翻一套靚嘅咯。咁我諗嗰陣時最主要係咁嘅原因，好多時會反而買呢啲爛衫爛褲出嚟。咁我記得我嗰陣時買過一套咧迷彩嘅英軍嘅，嗰陣時冇Gore-Tex啦係塑膠嘅雨褸。佢話係全新嘅，但係咧你一拎上手你就聞到好大陣嘅尿味，好大陣嘅尿味。我一拎上手，點解咁㗎？呢件嘢全新，你睇落係全新喎。咁我問佢哋啦，咁話有陣時係咁㗎啦，啲倉好多啲貓貓狗狗唔覺意或者整污糟咗。咁我懷疑都唔知係咪人嘅，唔好理㗎啦，我照買喎，竟然有咁但係冇乜着過嘅。咁我就係咁樣開始啦。嗰陣時慢慢去搜羅呢啲英軍嗰啲衫啦。咁一路開始儲落去就覺得越儲越有興趣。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開始嘗試去儲嘅話咧，你應該先定一個目標。譬如你係英軍嘅，咁英軍嘅乜嘢種類嘅衫咧？係迷彩啊，定抑或係佢嘅儀仗制服啊，定抑或佢嘅常服？即係最好有個目標先。如果唔係，你會好混亂，變咗乜嘢你都想儲嘅時候咧，反而係到最終你會雜亂無章咯，可以咁形容啦。咁我嗰陣時就係儲好多，開始係儲一啲迷彩嘅，儲一啲檢閲嘅制服都有。咁我點解會對英軍情有獨鍾咧？我覺得佢哋嗰個文化好特別嗱。你如果睇翻美軍嘅或者係德軍嘅，其實佢哋檢閲制服咧，全部部隊咧嗰啲褸咧，嗰啲陸軍嘅章咧係統一係一模一樣。只有英軍咧，佢先至會分開部隊嘅。每一個前線嘅步兵團，佢哋都會有自己嘅一個所謂叫做 collar dot 或者帽徽啦。咁甚至乎粒紐咧，都會跟每一個部隊係唔同。咁我覺得呢樣嘢就係佢哋嗰個最大嘅特色。甚至乎你可以誇張起上嚟，你以為係第二個國家撈埋一齊嘅啦。嗱，舉個例，譬如 Gurkha 或者係嗰啲叫做輕步兵咧，佢哋冬天嘅檢閲制服咧 ，number one dress 咧係深綠色嘅墨綠色嘅。咁但係你一去到第啲正常嘅普通嘅步兵已經唔同嘅咯，佢就係深藍色一條深藍褲有紅邊咁。咁所以你睇得出，哇！呢個部隊即係呢個國家唔同嘅部隊有佢好多好帶有地方色彩嘅特色。蘇格蘭咁你好明顯啦，就係着蘇格蘭裙啦。咁所以我就對佢哋嘅部隊特別有興趣嘅，對唔同嘅英軍部隊。咁於是就會開始儲下佢哋啲褸啊，佢哋嗰啲檢閲制服啊咁。咁儲下就發覺咧，就真係冇辦法可以儲得齊嘅。咁但係即係你有啲滿足感咯。咁所以如果你哋開始去儲一啲軍服嘅話，你最緊要為自己定咗一個目標先咯。希望儲佢係真係平時檢閲用嘅常服啊、制服啊，定抑或係出去工作時嘅迷彩服。咁你咁樣分開咗咧，就可能會比較有系統啲去儲咯。咁我儲英軍嘅迷彩咧，我覺得自己最特別有套咧，就係91年海灣戰爭。咁嗰陣時英軍冇沙漠迷彩呢樣嘢。咁佢個迷彩係點咧？佢個迷彩其實係幫中東嗰邊訂嘅。我印象中個 label 好似係伊拉克嗰邊出嘅。咁就係佢嘅 DPM， 只不過係用咗唔同嘅啡色襯出嚟有深淺。但係 DPM 嘅 pattern，
咁最早期海灣戰爭英軍就係着呢套去啦。咁一去到發覺咦唔妥喎，原來中東嗰邊好多嗰啲同佢做咗啲制服之後咧，亦都會流咗出民間。咁原來好多時可能伊拉克嘅軍隊都係着翻呢套衫。咁結果咧佢哋就唔得啦，一定要嚟一個好大嘅轉變，就於是設計咗沙漠迷彩，就呢一套就 call off 咗就退役。咁我就儲過一套咁嘅衫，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嘅嚇。咁就即係而家係冇咗啦。咁同埋有個咁嘅故事背景啦。咁又仲有佢嗰個中東寫中東文嗰啲 label 啦，我覺得幾特別咯。咁camouflage 嘅制服又俾到你一種滿足感，就係你可以了解一下嗰個地方佢嗰個地形啊。即係你如果有印象嘅話咧，瑞士嘅制服咧。係石頭水，直情係花咁嘅。你覺得嗰個人着咗成身好似咧，好似喺花墟嗰啲花咁嘅，有紅色、有黑色、有綠色，好靚、好鮮豔。哇！咁你睇到點解會着套咁嘅 camouflage 咁嘅制服出去？咁其實呢套制服正正就係配合翻瑞士佢嗰個地形、佢嗰個環境咯。咁你又可以睇翻早期啲，唔係而家嘅 MTP 嘅澳洲嚇，早期澳洲佢嗰隻有少少似鴨仔花嘅制服啦，其實又好配合翻澳洲嗰邊嗰個地理環境嘅，因為佢哋離開咗城市就係其實沙漠或者係嗰啲沼澤嗰類，咁變咗你一着咗嗰套制服去到嗰啲地形咧，好配合。咁所以 camouflage 嘅制服又俾到我好大滿足感，就係可以了解下人哋嗰個地方。佢嗰個環境係點啦？咁同埋即係背後嘅故事都好有趣嘅。咁我睇過有套咧，就係講1944年度咧，美軍喺歐洲戰場咧就推出咗咧一隻類似後尾 Marine 用嘅鴨仔花，類似，但係佢係唔同嘅，佢係歐洲戰場推出嚟用。咁嗰套制服咧，本來係設計個概念好好，但係最大嘅問題咧，係前線嘅美軍咧係唔知有美軍着呢套制服嘅。咁佢一見到迷彩咧，個心已經知道呢個係德軍，就爆。咁結果咧喺前線嗰度出咗一個統計出嚟咧，着咗嗰套制服嘅死亡率啊，係比自己美軍打死嘅死亡率好高。於是嗰套嘢就全部掹翻出嚟退役，唔用啦。即係喺歐洲可能你喺後防嗰啲會用少少。但係佢本身係一套夾乸衣設計，其實幾好用㗎，我覺得嗰個迷彩色。咁但係咧，佢個命令傳達唔到去前線每一個 unit 㗎嘛。咁大家心入邊有個印象，一穿迷彩服一定係德軍啦，因為美軍冇㗎嘛嗰陣時。咁所以就變咗有啲咁嘅意外出現咗啦。但係同時亦都係一個歷史，即係都幾有趣嘅一個章節喺度啦嚇。咁即係當你儲迷彩服嘅時候，就帶出咗好多唔同嘅少少嘅嗰套衫嘅歷史背景啦。咁我覺得而家嘅迷彩服受到最大影響咧，就係二戰德國後期，因為德國係出咗好多唔同類型嘅迷彩服。譬如我而家着呢一個咧叫做 Sprinter 啦 ，Sprinter 即係二戰嘅時候德國國防軍咧，佢攞嚟做嗰啲 poncho 啊、頭盔嗰個冚啊嗰啲。咁就戰後咧。因為仲有大量嘅布留咗喺度，咁啊於是咧西德咧就攞咗嚟做佢哋早期嘅迷彩服。咁譬如除咗係 Sprinter 之外，仲有即係嗰陣時嗰啲 SS 部隊啦，着好多嗰個叫做 P pattern 啦，即係好似啲豆形咁，但係咧就好配合歐洲秋天嘅地形嘅，又或者係嗰啲 oak leaf 啦，又係 SS 用嘅，即係用好多唔同嘅迷彩制服。咁但係呢啲迷彩制服戰後咧對後期譬如意大利啊、德國啊、奧地利啊，都有好大嘅影響到佢哋喺設計迷彩服嗰方面咯。咁所以我覺得儲制服有好大嘅樂趣，就係研究呢啲歷史嗰方面咯。有冇啱啱講嗰啲都係啲西歐啊、美國國家嗰啲咁樣？有冇一啲東歐嘅或者係華沙公約嗰啲嘅迷彩係你嘅珍藏或者你心頭好？有但係咧。華沙公約嗰邊咧好着重係落語文啊，即係你睇翻東德嗰陣時嘅捷克、東德或者羅馬尼亞等等咧，波蘭咧，佢哋好多時都係用落語文為主，咁變咗出過嚟個款式反而唔係話好多 pattern， 但係到後來喺匈牙利同捷克都出咗好多獨特嘅迷彩 pattern 嘅。
我印象中好似係捷克定係匈牙利咧嘅傘兵咧，有一個城市 pattern 咧係一個鮮黃色、啡色、綠色咁，係好靚嘅。咁但係喺你睇翻喺東歐或者喺華沙公約個組織入邊咧，迷彩服始終唔係太流行。你睇翻就算打阿富汗蘇聯喺80年代，佢都係着翻啡色嘅啫嘛。全部基本上嘅蘇聯兵係着啡色啦，除咗你係一啲 sniper 或者一啲特種部隊，可能有啲迷彩，但係整體咧係東歐迷彩嗰個概念，我覺得冇喺西方嗰邊嚟得咁深入。我仲想知道啊，鄧 Sir 咧，你大約有幾多件珍藏啦？有邊啲有特別有印象或者最中意啦？同埋一個你點樣去處理佢、管理佢哋咧？因為哇都有好多，我諗你都有唔少珍藏，管理佢都有心得或者方法可以同大家分享下。管理迷彩服咧，就係得住佢唔着就唔着，由得佢。咁於是咧，佢就耐咗啦，佢就會巢啊、舊啊。發毛又好似冇乜嘅，因為佢始終係 cotton 啊嗰類嘅布料多啦，皮褸就真係唔得啦，皮褸就好容易發毛。咁但係迷彩服，我覺得如果係粗着最好，好似牛仔褲一樣，即係你當佢係粗着粗用，咁反而仲容易出到嗰種味道出嚟。嗱，如果你話英軍嘅制服咧 ，DPM 好普遍啦，即係 DPM 可能大家都知道係邊一個 pattern。咁但係咧，我覺得而家比較罕有啲嘅咧，就係揾翻喺70、80年代香港接 contract 做嘅 DPM 服啊。即係例如嗰陣時我喺義勇軍嗰套咧，嗰套 DPM 咧，其實我而家好後悔點解嗰陣時還咗嘅，因為如果儲翻佢，我覺得都幾有意義嘅。咁嗰套 DPM 同正規英軍嘅咩唔同咧？正規英軍嘅 DPM 嗰件衫咧係有拉鏈嘅，拉咗鏈之後再扣紐，但係防衛軍嗰套咧係冇咗一個拉鏈嘅，咁就淨係扣紐嘅啫，褲都係。咁所以嗰陣時喺香港有間叫 Seiko 就做好多呢啲軍服嘅。我哋嘅 camouflage 嗰啲褸啦，冬天嗰套褸啦，夏天嗰啲制服啦，好多時都係 Seiko 做嘅。咁我覺得原會有陣時而家無意中揾翻一件嚟收藏下都幾好。咁但係我記得我嗰期義勇軍入去嘅時候咧，做嗰套咧就好差嘅，差到係點咧？你洗咗2次之後咧，嗰件就變咗雪地迷彩嘅，即係由原本嘅 DPM 咧，你洗得幾洗咧，白晒。咁我哋嗰一期咧係全部人都係着雪地迷彩咁嘅啦，即係洗咗幾次之後，一到冬天後尾落咗個 order 係唔俾洗。咁啊，直至到我哋 parade 完咗之後，即係畢業完咗之後咧，先至係再派過另一件俾我哋咯。咁嗰件我日日都幾後悔冇儲起佢，如果唔係都可以係一個佳話嚟嘅，可以做得個 quality 咁差，咁容易甩色。咁但係有陣時反而我哋覺得咧，呢啲你可以話係土炮啦嚇，我哋自己香港製嘅英軍接英軍 contract 嘅制服咧，我覺得有佢收藏嘅意義喺度咯。好啊，咁啊，一般咧收藏家啦，我就唔係啦，有幾個階段㗎嘛，即係一開始就好中意，見到咩啱心水就即刻買，跟住到咗中段咧就會審慎啲，或者去開始檢視我係咪買得太多太雜咧咁樣，到最後就好成熟，開始識得管理自己嘅收藏嘅珍藏咁樣。咁啊，鄧 Sir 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個收藏個歷程大約係點樣嘅咧？咪完全就係好配合你講咯，最初期有一個唔係好理性嘅階段咯，即係見到有啲幾靚嘅衫，冇乜系統去收藏，所以點解我都幾強調一樣嘢，就係你有一個系統去，譬如你玩開係 camouflage 嘅，咁你係亞洲嘅 camouflage 啊，定抑或係歐洲嘅 cam 迷彩啊，定抑或係美國嘅迷彩，咁你最好初嘅時候專一啲去先咯，咁到你做多咗、認識多咗嘅時候，再決定自己下一步係點咯。咁所以追驟記就係雜亂無章就，但係我偏偏就經過呢個階段，咁變咗係乜都有啲，但係就唔會話係精或者係即係都唔可以去到精嘅一個階段咯。只不過好多嘢都會有啲可能係2戰嘅，有啲可能係50年代嘅、60年代嘅都會有，咁但係變咗有少少雜亂。
咁我哋翻開另一個章節啦，就係、你參加呢、個皇家香港軍團嗰個經歷啦。其實你係收集軍服先啦，定係參加呢個軍團先嘅咧？兩者有冇啲關係，或者係邊位啟蒙你嘅咁樣嘅咧？